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收睇廚師有主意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取得更多嘅菜式食譜。記得要打開埋個小叮當，咁有新片發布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喺影片嘅最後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實用小貼士，記得千祈唔好錯過啦。而家就同我一齊做以下呢個 recipe 啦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實用小貼士就係煲芫茜湯呢。如果你想個湯又有芫茜味，同時又要有芫茜香味呢，記住一定要分開兩次落，一部分先落啦，係我嚟出味嘅，而另一部分最後1分鐘先落啦，係保留芫茜香味嘅。大家覺得呢一個 recipe 有冇幫助呢？如果有嘅，記得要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歡迎你喺評論區留言，話我知你想學咩餸，仲有記得分享埋俾啲朋友，等佢哋同你一齊學煮餸。好啦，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！